經核酸檢測而確診的個案咧，共有24,390宗，有10宗咧係輸入性嘅個案，餘下24,380宗核酸陽性嘅個案咧係本地感染嘅。快速抗原檢測方面咧，喺昨天3月9日24小時之內咧，共有7,012宗嘅個案咧喺我哋嘅平台上面成功上報，同埋係我哋係發咗隔離令俾佢哋嘅。咁計埋即係總括嚟講咧，喺昨天3月9日咧，香港共新增31,402宗個案。我哋都分析翻咧，喺上個禮拜我哋收到嘅個案當中咧，佢哋嗰個居住嗰個地點咧、地區咧，最多個案出現嘅地區咧就係觀塘區，咁佔整體個案嘅12.8%。咁其次就係元朗區，佔上個禮拜嘅整體個案嘅9.6%。咁第三位咧就係沙田區，佔整體個案嘅9%。咁我哋睇翻過去即係大概係一兩個禮拜嘅數字咧，咁我哋見得到咧個案嘅高峰咧係去喺3月初，大概喺3月2日至到3月4日嘅時候出現嘅。咁當其時純粹只係計核酸檢測嘅陽性個案咧，都每一日係超過50,000宗嘅。咁之後咧5日、6日左右咧，我哋就見到開始就核酸檢測嗰個陽性咧係開始回落啦，回落到去30,000多。咁過去大概4日到啦，咁係個幅度係介乎喺每一日2,500至3,000個核酸陽性嘅個案。咁我哋睇得到呢個趨勢咧，都係似乎咧個疫情嘅高峰咧，即係已經係即係見頂啦。咁似乎係第一就係冇再進一步係有上升啦。咁係同埋係開始係有見到一個回落嘅跡象。東華三院馮耀敬醫院咧就會由聽日起轉作係定點救治嘅醫院。咁全院咧就有260張病床會改為接收新型冠狀病毒嘅確診病人啦。咁有關措施咧，有助集中人手同埋資源去照顧病人，以應對嚴峻嘅疫情嘅。目前屬於社區隔離嘅設施咧，有以下五個嘅來源嘅。第一當然係好似鯉魚門公園同埋度假村呢一種屬於公共嘅康樂設施。第二咧就係重新喺一啲土地上或者喺一啲土地上新建嘅社區嘅設施。咁而家物色咗嘅土地咧，一共係9塊啊。其中一塊咧係落馬洲河套區嚇，另外8塊咧係分布喺唔同嘅地點。稍後發展局長會同大家交代嘅嚇。就我點解要分開講落馬洲河套區同埋另外8塊咧？因為另外的8幅土地咧，佢哋嗰個建設嘅模式都係相當接近嘅，但係落馬洲河套區咧，因為係接近深圳，由於要增加我哋嗰個能力同埋速度咧，係由內地直接咧係幫我哋派承建商咧嚟到興建。啊，當然同一塊土地上咧，亦都會有一間應急醫院咧喺度興建緊嘅。第三個來源咧，就係未入伙嘅新建嘅公屋。第四嘅咧就係徵用或者租用啦，因為我哋係要付費嘅，係租用一啲酒店。最後一個第五個來源咧就係借用咗2個大型嘅過渡性房屋嘅項目。上述嘅來源所有嘅加埋起上嚟咧，佢比我哋喺第五波疫情之前嘅能力咧係超過咗20倍咁大。在疫情一開始的時候，我們唯一真的可以做社區隔離呢，就是鯉魚門的公園度假村和竹篙灣，大概是3,700個單位。現在我從5個來源到我們全部都落成的時候呢，就會有超過70,000個單位或者床位。接下來呢，我會集中講一講在河套以外的由中建國際負責的8個援建項目嗰個情況。呢8個援建項目咧，佔地嚟講咧，一共係78.6公頃。完成之後咧，佢哋一共可以提供大約咧係40,000張嘅隔離咧，或者係治療嘅床位嘅。喺未來幾天，粉嶺馬適路、港珠澳口岸人工島同埋洪水橋呢3個地方嘅設施咧，亦都會陸續投入服務。去到21日嗰個星期啦，潭尾
在元朗潭尾的設施亦都會投入服務。再遲一些，竹篙灣和啟德的前跑道區這兩個是比較大型的項目，一共他們能夠提供是大約是20,000張病床。我們相信呢，去到5月份呢，他們亦都可以開始分批的投入服務。